喺家庭入邊，誤解其實好常見，特別係嚟自唔同成長背景、唔同世代嘅家庭成員。不如我哋一齊睇下呢對婆媳之間點樣引起誤會，又點樣化解啊？奶奶，聽日小明生日會啊，辛苦晒你幫手整菠蘿腸仔。我同老公咧等埋仔仔放學就會返㗎啦。但係我哋有好多嘢要拎啊，可唔可以拜託你幫我哋買10頂生日帽啊？馬騮仔揞眼，咩意思呢？又要我買蛋糕，又要我買帽，仲笑到咁開心，吹晒喇叭慶祝咁。真係啊！而家啲後生啊，冇嚟禮貌噶。哎呀，不過算啦，買啦，等我覆返佢哋先啦。喂，大鑊啦，死啦！咩事啊？你睇下，你媽咪啊 send 咗個滴晒汗有個恐怖公仔過嚟喎，你又唔知你阿媽辛苦，你又冇同佢講喎，而家點算啊？咁係咩意思啊？你話，好，你快打翻俾佢啦！我打俾佢，幫我拎住，好重。哎呀，哇，好重啊真係！阿媽，你做咩事唔開心啊？如果你唔想買嘅，你話俾我聽咪知咯。我冇話唔買喎。我都未話你哋啊，新抱咁講係咩意思啊？佢啊又要我買蛋糕，又要買氣球，仲要買帽，佢自己就笑到鬼咁開心，但係咧就一句唔該都冇啊！你講乜嘢啊？我哋其實想你買10頂帽啫嘛。唉，其實老婆都叫我唔好麻煩你噶啦。你叫佢俾個電話你睇下佢寫咩先啦。哦，哎呀！你誤會咗對方嘅意思啦，手瓜起剪同埋雙手合十就係想表達麻煩晒你，唔該晒咁嘅意思。你喺馬騮仔個樣咧，就係想表達咧，唔好意思啊，怕醜咁解。至於後邊嗰幾個公仔，佢係想講聽日係生日會，有時唔想冇公仔，淨係得文字，嗰啲語氣好似好嚴肅咁咯。所以咪打多啲嘢落去咯。我老人家啊，點明你哋嗰啲後生咁多嘢啊？我哋都唔明啊！我哋以為你好唔開心，唔想幫手。你睇下你個公仔幾無奈，幾敷衍咁啊！無奈敷衍？唔係喎，嗱，第一個公仔明明係笑緊㗎。滴汗係話我做嘢做到滴晒汗啊！後邊個公仔唔一樣笑得好開心咩？奶奶係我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都知打攪咗你，不如咁啊，下次我哋錄音俾你聽啦，好冇啊？乜有得錄音咁好㗎？不過我都係想學下你哋用公仔喎。哎呀，唔講住啦。我煲湯就滾瀉啦返嚟再傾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都係唔好啦！依家網上面購物咁方便，不如咧我哋依家係即刻喺網上面買咗送上屋企，咁咧就阿媽即刻有得用啦，咁啊唔使麻煩阿媽咯。好啊，奶奶咁辛苦，不如你買生日帽嘅同時，都買多杯佢中意飲嘅嘢飲，送上去俾佢。而家啲飲品店又咁方便喎，可以直接買紅棗水俾佢嘛，送上門幾好喎。好啊。缺乏語氣嘅 emoji 文字信息，對長輩或者年輕人咧係可以有完全唔同嘅解讀方式嘅喎。但係只要我哋肯停一停，好似故事入邊嘅爸爸咁，主動打電話去了解下嫲嫲嘅諗法，就已經係一種尊重嘅表現。代與代之間需要嘅係大家嘗試代入對方嘅角度，為對方諗多一啲，將心比心，然之後善用科技去幫助我哋表達一個信息、一段錄音，甚至係透過送禮物表達關懷，以真、快、準嘅方式，及時向對方表達欣賞同埋心意，家庭自然變得更融洽啦。